嗱，陳曉東你話咧，你好細個都好想唱歌，好中意唱歌。咁你有冇啲咩兒時偶像係影響你，令你覺得我都要做到佢咁，我要做一個歌手？唔敢咁講。兒時嘅偶像咧，其實所有80年代嘅歌手咧，我都好耳熟能詳嘅。即係Alan 啊，你話Leslie 啊、妹姐啊、阿 Sam 啊、阿 Lam 啊，即係啲陳百強啊，都係即係佢哋每一位都係有佢哋好有特色，好令我即係會羨慕嘅。有邊一首歌你係一講你即刻會記得嘅？我記得哥哥唱 Stand Up 之前咧，即係佢喺電視台嘅時候咧，有首叫始終會行運。係啊，從嗰個時候開始認識哥哥嘅。嗱，如果大家想知多啲陳曉東嗰個成長啦，點解有美國嘅大學收佢都唔讀啊？同埋佢呢個星途啊嗰啲嘅起起跌跌嘅話咧，記住留意收聽同收睇，又係時候同阿天講再見啦。